係打卡，唔係網紅，全部都係街坊一家大細嚟嘅。係啊，全部都係講白話嘅。真係巷子裏的米其林，做雞做到咁出色，做咗30幾年，都淨係賣兩味，專注兩味。如果唔係拍片嘅話咧，好啦，唔排。Hello，大家好，我係溫喬，我係影帝。阿喬同阿寶。今日去邊好？我同阿寶咧，好多時候都發覺一啲好嘢食咧，唔一定係喺即係5星級大酒店啊，好奢華嘅環境啊，或者大街大巷上邊嘅，好多時候一啲地道嘅嘢食啦、小食啦，都係收埋喺啲巷仔入邊嘅。咁所以冇錯啦。所以今日咧，阿寶同我就決定係捐窿捐罅喺啲小巷子度揾廣州嘅一啲美食介紹俾大家。冇錯啦，而呢啲地方咧都係喺市中心入邊嘅，唔係話嗰啲郊區啊好偏嘅地方一定係揾得到。只不過咧佢嘅位置比較隱蔽一啲，因為巷啊嘛，所以冇乜人知道，但係都係即係一啲寶藏小店咯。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揾呢啲寶藏小店去介紹俾大家。咁事不宜遲，我哋準備去第一間啦。冇錯啦，已經見到佢嘅招牌啦，就係呢條巷仔入邊。好啦，咁我哋去之前記得做啲乜嘢啊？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先，同埋 like share 我哋嘅影片俾你嘅親戚朋友睇啦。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即刻入去啦，肚餓啦，肚餓啦！嚟，第一間嚟到啱啱同記雞粥粉麵。你唔好睇佢真係好噏得，好巷仔入邊，人哋攞米其林指南㗎，連續攞咗好幾年。估你唔到啊！見到佢嘅牌真係唔係講少啊！係啦，大家睇到環境都唔係講少，絕對係大過我哋兩個加埋啊！絕對係啊！即係你唔好話我喺度生活咗都即係附近啦，都咁多年啦，30幾年都唔係咁輕易見到佢。真係你唔講啊，點會揾得到咧？係咪先？咁我哋就點咗佢最招牌嘅白切雞啦，然之後叫咗一嚟1/4一隻，咁我哋要咗個下裝，佢呢個係稱重嘅，係啊。咁我哋呢個下裝咧就42蚊，因為隻雞又大又細，咁所以肯定係稱重就會公平啲啦，係咪？係啦，睇上去真係幾靚下嘅，真係幾靚下。呢個醬咧，黃色嘅喎，唔知咩嚟嘅，試下佢先，第一次喎，佢反而冇薑葱呢度。係啊，佢又揾豉油，個豉油勁正。就係佢雞皮幾爽喎，真係巷子裏的米其林。我食嘅係雞胸肉啦，就唔係話十分出色，但係佢嘅豉油好好食咯。好中意食嘅豉油啊！佢仲有個籮柚想你嘅日燒，你有冇聽過人攞有叫總督啊？我聽過，我阿爺嗰個年代講過。我太公都係食總督㗎。雞肉都幾好食。即係佢又未至於話十分驚豔嘅，但係食得過嘅白切雞。呢度，跟住我哋額外叫咗一個蠔油撈麵啦，同埋有一個雞雜炒河嘅。佢呢度好似都係粥粉麵為主，反而係佢嘅麵咧，唔係我中意食嘅麵，冇味啊！佢又唔係爽口彈牙嘅麵。你冇撈蠔油。最緊啲麵質佢又唔係特別爽口彈牙，又唔係啲掛麵，就會說不出的感覺。我以前食嗰種味道係好，即係真係細個食嘅一種，叫咩麵咧？即係總之條條分明咁樣嘅，大家食過就知道啦。一定係如果你細個食過呢種麵咧，你而家食呢隻就會記得翻嗰種嘅口感。可能你未食過。我未食過。我覺得如果食麵，我寧願喺隔離嘅堅記啊，食個伊麵咯。可能呢度都係做雞為主吧。做雞為主。係啊，即係雞雜啊、雞粥啊。做雞做到咁出色，喺巷子裏做雞都做到攞米其林都唔錯啊！有啲似嗰啲東南亞嗰啲咧，斬料攞咗米其林嗰啲咁。啱先見到呢度嘅營業時間係早上嘅11:30到夜晚10:30，都開得幾夜嘅喎。而依家嘅時間咧係1:30，唔係啊2點啦，但係呢度都坐滿咗人喎。哇！我嘅炒雞雜婆終於上啦，終於上咗啦，真係好耐咯，因為佢係一次過炒好多份咁一齊炒出嚟嘅。咁當然啦，我都睇住佢係即係明火爆炒喺入邊。就係好似炒牛河咁嘅樣咯，但係落咗雞雜。係啊，呢份雞雜婆13蚊，唔貴咁大碟。我估佢啲雞雜咧係新鮮雞雜咯，因為佢日日斬咁多雞嘛喺度。但味道嘅話就唔係話特別有鑊氣，特別驚豔咯，中規中矩咁啦都係。我覺得呢3樣嘢最好食係個雞咯。
哇！第二第二間嚟到咗，大家睇到我哋手上呢個，知道係咩？好熱啊！你 feel 下，哎呦，好熱啦！排隊嗰陣熱啦，我哋哎呀，呢度係呢個叫做嘉禾萬事興行，呢個叫逆行，入邊有一間就係自己好熱唔得，手工眼新鮮係手工現製嘅呢一個蛋卷，我哋排隊排咗足足超過半個鐘，超過係就為咗佢呢個蛋卷，因為係逐條做嘅，大佬真係唔得，真係好熱喎。係咁慢慢啦，慢慢啦。如果唔係拍片嘅話咧，我真係唔排，係啊，真係想同大觀眾一齊試下，究竟係咪值得排咁耐？味道嗰畢竟我哋話日日喺廣州嘥啲時間排唔緊要，但係譬如觀眾你哋嚟旅行嘅話，我哋幫你排咗睇下值唔值得排。如果唔值得，就真係唔好嘥你哋旅遊嘅時間啦。係啦，呢個係我食過人生最熱嘅蛋卷。新鮮嗰啲嘅真係，佢係鹹㗎，哇，佢係鹹啊！好鹹喎，呢個邊係咁樣，佢鹹喎，唔係甜蛋卷喎，咁得意嘅。睇住佢即係嗰個卷，真係我食過人生最熱嘅蛋卷。真係同出邊嗰啲罐裝唔同。唔同啊，3、4個人咁樣，我都大家真係可以試下排，試下食，好食。熱辣辣嘅蛋卷，你喺邊度都食唔到，澳門都食唔到。因為佢唔限，即係唔限人，唔限買嘅量，可能前面有人買10斤，咁你真係多不得啦。係啦，唔知點算啦。半斤嘅話有一大袋咯，咁一大袋。係我哋買咗10蚊雞咋，咁多啊。就因為就想試下佢新鮮嘅樣子，其實翻到屋企凍咗，有時你又冇咁想食，嗰度就唔買咁多咯。我呢條又唔同喎，好脆喎！佢每一條嘅口感都唔一樣喎。咁搞笑嘅？應該可能真係佢因為手工啊嘛，佢捲嘅程度啊，焗嘅時間可能有啲耐咗唔要，有啲慢咗唔要。更開。我呢個口感正啲喎。哇！佢唔到喎，條味道都唔一樣嘅。係咯，有啲硬啲，真係條味道唔一樣。有啲鬆啲。好神奇啊！呢個就係手工嘅味，呢手工嘅特別嘅地方。依家唔係因為佢嘅排隊時長嘅話，我係10分推薦。一個齋燒鵝，一個扎蹄。個人幾排咪？係個人。O K，整埋一齊好唔好啊？好啊。呢啲都係你哋自己整㗎。係啊，自己整嘅，全手工嘅呢啲。扎蹄係咩嚟㗎？就睇得係一樣咁啲腐皮整嘅，不過做法唔同。就睇就係蒸嘅，齋燒鵝就係炸嘅。其實料咧同味道都係一樣嘅。咁㗎？係。就咁樣。好嘅，多謝晒。落啲芝麻嘛。落啊，唔該。唔使客氣。你哋第3站食完個蛋卷咧，行2步路，真係2步就見到有靚女老闆娘喺度賣緊齋燒鵝，係啦話做咗30幾年，都淨係賣兩味，專注兩味，就係有齋燒鵝同埋扎蹄。老闆娘話都係同一樣嘢嚟嘅，不過做法會唔一樣咯。就係一個齋燒鵝就係炸嘅，跟住扎蹄就係蒸嘅。呢個就齋燒鵝啦。咁啲芝麻醬好香啊！係，睇住我驚篤到你。同我哋之前食嘅齋燒鵝有啲唔同啦。我喺嘉華樓食過一次。咁佢個係一層一層啲分開啲咁噶啦，薄啲，乾身啲好似係。之前嗰啲就會厚身啲嘅。真係睇住靚女老闆娘喺度親手整緊，勁新鮮，日日整喎。咁扎蹄係邊個咧？係厚身啲嘅，邊個？好似豬大腸咁嘅。呢種我覺得係得廣州先有得食咯。加埋咧？齋燒鵝同埋扎蹄，因為我婆婆嗰啲咧，以前後生好中意食㗎。我以前去大去啲寺廟嗰度咧，都有齋燒鵝嘅，大佛寺都有。即係好食啲啊！齋燒鵝好食啲。係啊，炸個香口啲啊嘛。蒸嘅咧就冇咁熱氣，呢個原味啲咯，個豆味啲豆味重啲咯。齋燒鵝會實啲，覺得飽啲咯。係啊。齋燒鵝點解叫齋燒鵝嘅？齋燒鵝點解叫齋燒鵝？係咪因為佢顏色似燒鵝啊？係阿婆婆以前曾經講過咧，你就話以前咧咪冇乜嘢食嘅，啲和尚食齋咧就冇咩嘢食嘅，係用嗰啲整成咧，好似啲齋燒鵝咁，好似啲燒鵝皮咁香香地咁啊，當淨係燒鵝咁嚟食咯，咁就係。即係齋燒鵝就燒鵝皮。我哋真係孤陋寡聞。食咗咁多年都唔〜
食完個蛋卷，你話唔口乾啊？即時嚟翻蛋卷對面有間糖水鋪，一間一啲都唔起眼嘅糖水鋪，我哋叫咗一碗綠豆沙，凍冰冰嘅綠豆沙。係啦，同埋豆漿。豆漿，綠豆沙凍嘅4蚊一碗，豆漿凍嘅3蚊一杯。綠豆沙6蚊啊！哦，六嘅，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有啦。老細，你啲綠豆沙係咪落咗臭草㗎？臭草嘅味道喎。係喎。食得出喎。以前我屋企種臭草啊。哇，好正啊！以前屋企種，而家屋企冇種啊。你都係自己種定買啊？買嘅啲臭草好難種㗎，臭草啊！唔知我屋企，我以前喺陽台度種幾盆咁樣。幾盆嗰啲只摘一次有一次就唔係好得㗎啦。反正就係輪住落少少咁樣。我哋屋企都最高峰嗰時種咗成100盆都有。哇！始終都係會。哦，我哋唔係成日煲嘛，因為你話做生意啊。幾耐冇食過有臭草嘅綠豆沙啦？除咗荔灣呢邊有㗎，其他啲地方都好少㗎。好少啊。揾臭草煲出嚟嘅，同揾平時陳皮啊，而家食得多啊，係唔同㗎。值得幫襯下。尤其我哋又排隊等蛋卷，又食埋乾真嘅蛋卷之後。有得下。你話唔正？因為蛋卷做出嚟，新鮮做出嚟都好熱氣㗎嘛，梗係食翻碗綠豆沙啦。晏晝嘅3、4點喺廣州嘅老城區行下，居然仲見到一間酒樓，有人喺度唱緊粵曲喎。行開荔灣區呢邊呢，咁就見到一間叫做德泰馬蹄糕嘅店，一睇落去就係老字號。老細，你哋開咗幾耐啊？喺度？係啊。幾十年啊？30年有嘛？有冇30年啊玩了？6、70年啊？6、70年。哇！喂，老過我老豆嗰人。跟住我哋就買咗2嚿糕嚟試下啦，一嚿係紅豆糕，一嚿係馬蹄糕。睇下入邊啲馬蹄。得咧。哇！啲馬蹄。好爽啊。我覺得有啲人咧係唔中意食有馬蹄嘅馬蹄糕，咁喺我梗係覺得馬蹄糕梗係有馬蹄先好食啦。佢都有啲冇馬蹄嘅馬蹄糕都有嘅。唔好甜喎。唔好甜啊。因為我哋食咗好多嘢，覺得即係我哋都食咗幾多嘢啦。解食埋佢應該都冇問題。好食。呢個係紅豆糕，見唔見到粒粒紅豆真係？有啲沙嘅感覺啊。係咪啲紅豆？見到係沙嘅感覺。真係唔可以睇少呢啲鋪頭啊！真係唔一定要嗰啲高大上嘅鋪頭先好食。係啊，啲路邊小店仔，你點估到咧？我哋都係咁啱經過，跟住見到幾特別喎，試下咁樣。好啊！係咧，老細仲話冇防腐劑添啊，純天然。咁啊，當然啦，我個人咧都好中意食馬蹄爽嘅，所以咧佢呢度有1支賣，咁我就買咗1支嚟試下。幾錢隻？5、6蚊，佢有凍嘅喎。同喺紅水鋪啲唔同，呢個幾乎唔點甜。可以講係唔係唔甜，係幾乎唔甜添。就好似有啲清新啲竹蔗咁嘅 feel，竹蔗水嗰啲 feel。好正宗嘅感覺。都係好原始、有傳統嘅味道。食完出嚟啦，啱啱見到有個姐姐咧，特登跑過嚟呢度去買佢嘅馬蹄糕啊，仲馬蹄粉，係馬蹄粉，可唔可以翻去自己整？然之後同埋買咗啲木瓜酸咁樣，話特登跑過呢度買㗎，話泮塘呢度嘅馬蹄最出名啊！係啊，所以我哋都覺得真係好食嘅，尤其佢嘅馬蹄爽啦，好清新清爽嘅感覺，同喺糖水店食到嘅係完全唔一樣。係就好似嗰日你喺嗰個士工嗰個糖水店咧，係都食咗一個馬蹄爽㗎嘛，其實同糖水店其實真係完全唔一樣。係咯，佢呢啲感覺上更加清新啲，係，所以嚟到真係要試下，就喺泮溪泮塘呢個附近嘅啫。到時嘅地址會打上去。資訊啊，OK，留意翻。
日最後一間嚟到呢個龍津東路嘅佳悦酒樓。係啦。呢間我哋而家6點零鐘嚟到，我哋喺出邊等位等咗成粒鐘啦已經。差唔多成粒鐘啊！係真係不得了，而且嚟嘅唔係打卡，唔係網紅，全部都係街坊，一家大細嚟嘅。係啊，全部都係講白話嘅，你係話一家大細嘅叔叔阿姨咁樣，當然可能因為今日5日啦，啲人都有假期，所以就會嚟食飯。但係睇得出平時都係非常之旺嘅。咁我哋點解揀呢間呢？因為呢間係有99蚊就有一隻燒鵝，而且如果用團購仲88蚊添，不得了！你係現場點都係99蚊一隻燒鵝，咁然之後佢嘅水晶雞咧係58定59蚊一隻。總之5字頭啦，唔超過60蚊係一隻喎。我哋見到好多人點，但我相信如果佢嘅質量係唔好嘅話，應該啲人都唔會因為佢嘅價錢嚟啦，應該都係大件夾抵食，所以先咁多街坊去捧場。係啦，同埋估唔到呢度咧，即係睇佢樓面咧，好似以為一層啦，其實有3層，4層我係有4層嘅喎。係佢而且係4層，全部坐滿晒。我哋都要等位，等咗成粒鐘先嚟到。咁因為呢度非常之嘈啊，咁一間我哋就即係邊食再邊同大家講啦。好啦，呢度唔單止燒鵝啊，其他餸都唔貴。大家睇下個 menu，29蚊就有一碟沙姜撈豬手，16個8就係有一隻鮮鮑綠頭鮮鮑，同埋33蚊一條香煎黃花魚。你話抵唔抵先？嗰日我哋隻燒鵝就等得比較耐嘅，可能佢係因為即燒即刻攞出嚟俾我哋啦。雖然賣相就真係一般般，睇落去就比較乾柴咁樣，但食落去浸皮都係好脆嘅喎。有咁嘅份量，加上咁樣嘅價格，我已經好滿意，好收貨噶啦。唔知你哋又點睇呢？呢度呢就係冇任何環境，冇任何服務嘅，食嘅主要就係一份老港嘅味道。跟住落嚟嘅5柳炸蛋係我食過炸得最透嘅5柳炸蛋，真係好正，而且仲26個8，冇得輸。咁最後落嚟成餐飯一隻燒鵝包額外2個餸，包埋茶位3個人，人均埋單都係50-60蚊。你話抵唔抵啦？咁我哋今日呢條尋找隱藏喺廣州市整入邊嘅寶藏美食影片就到呢度啦。中意我哋嘅觀眾朋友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又或者 share 我哋嘅影片出去，同埋最緊要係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下次我哋一出片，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噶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